嘅覺得自己知啊，係嘛？即係瞓唔醒咁之類嗰種大腰大啦。咩小朋友啊？好。哦。多3點。開心啲。好。多啲好嘢啫。拜拜，係啊，即係睇日辦。呢啲仲未起好，未開始起嘅。係啊，依家你個門診咧，即係嗰抄華咧，係高難度。係。咁依家咧，我嗰個但係咧，佢個派I'm here. Where you going? 但係都仲未成立嗰個章程。第三個呢樣嘢即係個入咗去就係入咗㗎啦，即係但就未起嘅，未開始起嘅。所有 department 係啊，其實所有 department 收你錢。係啊，你畫完圖之後咧，我同我咁樣咧，我嗰個位咧，即係你嗰邊有一次同一相同我呢次我廁所嗰邊咧又驚到因為我朋友嗰次咪就係你介紹我朋友嗰次，我朋友起好啦已經。佢已經起好啦。係啊，等咗翻到嚟已經成我去睇咗啦。係啊。咪就係咯。咪就係未攞咯，畫圖都未畫。就係你俾一個嘛，俾個去睇佢間屋嘛，睇完間屋，最後決定就咁快啊！係啊，跟住佢呢頭改咗3兩，係咯，第3次改㗎。係咯，我就係叫佢隔住我去睇啦嘛，睇完呢個翻嚟睇下你起好未？哇！原來你都仲要分支起。但係我有邊啲人有之前1年㗎？哦，佢好快啊！佢差唔多佢。佢差唔多成個鐘頭。唔係亞基，佢亞基。哦，你送啲 LA 卡嚟睇啊，卡住幾麻煩啦。我老婆嘅朋友就喺 LA 卡，佢係 LA 卡嚟㗎，整都未整好啊，整咗幾年啦已經。係咯。係啊。差唔多佢係3個月就approve，跟住就 approve 完3個月起好啦。OK。
為你而家嗰邊出嘅，你打開佢都有份㗎。有冇事啊？有啊，但係我哋仲喺度係咪啊？我裝你啱啱碌咗。碌咗啦。唔打啦，好啦。留得青山在。係咯。
好幫你。